Hello，各位網友，大家好。喂，大鑊喎，大煲餐喎。咁啊，有香港媒體咧就發現到啊，一個好著名嘅街市咧，竟然啊依家啦就十室九空啊，咁啊超過50檔吉鋪喎，大鑊。咁啊執得笠啦，拆得啦。咁啊有人咧就話啦，唉，又係啲北上買餸啦，女士啦咁樣啊。咁啊，係咪有關係啦？咁樣咁啊，一齊去同大家睇下啦。咁啊，請大家俾個 like 支持一下先啊。我自己對於即係你話喺香港啦買餸，尤其是北區嗰啲街市咧，都唔係好樂觀。點解咧？我早排就上咗深圳逛啊，咁亦都走去即係大家熟悉嗰啲地方啦，咩蓮塘啊嗰啲咧，係咪走去啲街市度蕩下啊嘛？咁啊，附近，我睇到咧都大鑊啦，我心諗都大鑊，真係點解大鑊咧？一陣間分享俾大家聽。嗱，你真係冇得搞啊！你依家你唔怪得啲人買餸，我冇去一排。我冇上蓮塘嗰邊，即係嗰啲咩心照啊，係嘛？嗰邊嗰啲街市一排咧，變化又咁大，唉，真係激死你啊！所以你香港面對緊嗰個挑戰咧，係人哋每秒鐘同你喺度改變緊，人哋嗰種模式嗰個玩法，你怪不得啲人上去啊！我越嚟越睇得到咧，我都零頭啊，大鑊啦！點解？一陣間你又聽到咁啊？睇咗呢一個荃灣街市啦，究竟咩事咧？嗱，北上消費影響各行各業啦。咁啊，即係講到話荃灣街市啊，咩楊屋道街市嗰一類咧，都幾多人去買餸啊。咁啊，但係真係時移世易啊，今時唔同往日啦。咁啊，有見到啊，開 TV 啊，就走去即係叫做採訪啊，深入調查。開 TV 喂，佢有個呢個咩臥底旅行團好睇喎，好即係咯，又即係大讚啦嚇。咁啊，即係嗰啲就另外題外話啦嚇。咁嗱，講翻呢一個街市先啦，就發現到入邊啲吉鋪多過人，唉死啦！嗱，最怕就係吉場啊！你啲場越十室九空咧，咁啊漸漸啊變咩啊？變死場啊！咁你就算有人想去買餸咧，見到嗰度十室九空咧，你都一樣咧，到最後都係會人流流失嘅。咁話晒呢一個荃灣街市都有翻咁上下歷史噶啦，都有三十幾年歷史啊！1987年咁啊正式啟用啦，兩層，一共有370個攤檔啊。咁啊頭先講啦，都差唔多40年咯。咁啊，翻查食環署資料咧，其實荃灣街市原來依家咧暫時已知嘅吉檔數量咧係超過50個。哇，係我當你有370個，哇，都幾乸嚟喎，都多噶噃，係咪？咁你即係你諗下，兩層咁旺，即係咁大型嘅街市。你竟然係超過，即係講緊係七啦，即係咯1/7，差唔係7/7左緊啊！呢個數量啦、數字啦嘅吉檔你行7間有一間係吉噶喎，咁你即係冇租噶噃，咁其實你見到都幾頭痛啊！咁啊見到有即係呢一個開 TV 佢哋派咗即係攝製隊咧，直擊呢一個荃灣街市啊！見到下層嘅吉檔咧就唔多咁我唔知佢嘅下層嗱，因為其實街市啦，尤其是啲市政街市，通常下低係濕貨噶嘛，上邊係乾貨啦。因為其實邊個街市一樣啊？你北河街街市又係呢一個大埔墟街市新嗰個啦新嗰個街市又係咪？其實全港所有市政街市都係嘅，地下一定係濕貨嘅。即係賣魚賣海鮮咁樣噶嘛咁樓上嗰啲乾貨類多啦，係咪好啦嗱，咁就話下層就好啲嗰啲咩花店、水果店紙紮鋪都有營業，但係上層就冷清清啊，就講到話啦，每行幾步就有一個空置攤位就人潮不再。
咁啊，你頭先我計過啦，即係話啦，喂，你300幾個攤位一共有，但係計埋有成超過50幾個攤，即係唔超過50個嘅吉檔。咁你1/7，你行幾步就已經過咗幾檔啦，係嘛？咁你行幾檔就見到有吉鋪係好正常嘅喎。即係你按數字去計就，不過你仲要集中晒喺上層添。咁呢一個數，即係你見到個情景之下咁，十室九空又未去到，係嘛？但係你會俾人感覺上面空溜溜咯啊！咁講到話呢個荃灣街市嘅格局咧，今非昔比啦。啊，吉檔嘅街市咧就周圍有。咁啊，舊時候咧就好逼夾嘅，依家咧就鬆，即係真係好舒服啦，打橫碌都仲得。咁啊，有街坊認為啦，呢一次係受到北上消費模式轉變嘅。咁啊，亦都有街坊指出啦，依家荃灣街市人流變少啊，就連買餸選擇都唔及舊時喎。好啦，咁啊，記者啦見到佢哋啦啲靚女主持咧走去訪問嗰啲小商戶啦，佢哋就話啦，唉，因為你扣埋嗰啲租，扣埋人工燈油火蠟你對即係同出邊嗰啲超市同埋嗰啲咧有好多大型嗰啲連鎖，依家係噶肉檔雞檔都係噶大型連鎖咁嗰啲嘅鋪頭咧，根本你都唔夠佢哋頂即係舊時候你諗下啦，菜檔佢冇係連鎖噶嘛，你依家喺街鋪即係地下見到嗰啲都係好多都係連鎖式噶嘛集團式經營啊嘛。咁你都唔你喂冇晒啦，你仲有啲幾多家爺仔乸自己開一檔出嚟跟住就由朝砌到晚，咁啊養活一家人呢一種即係講緊你喺60、70、80年代最多噶啦，係嘛？無論電器鋪好啦即係所謂賣嘢啦，賣魚蛋檔都係啦賣肉類做餐廳都係噶。喂，舊時候咸豐年前鋪後居樓下係雜貨鋪樓上住人噶嘛，即係好多都係我哋舊時候僆仔喺屋村度大睇到唔少噶呢啲。喂，你人哋樓下士多辦館嗰啲晏晝開咗行張台出嚟食飯，係嘛？行張台出嚟食飯，跟住要咩阻住你食飯噶嘛，係嘛？即係阿爸阿媽帶你去買嘢咁樣即係買嗰啲柴米油鹽醬醋茶咁有人就覺得呢啲即係冇咗就好可惜嘅，因為其實每個屋村即係舊時就覺得好有人情味嘅哎呀唔記得，哎呀帶唔夠錢下次落嚟找個，得啦，係嘛？下次可能爭你幾蚊嘅，由佢啦，都唔咩啦，係嘛？咁即係其實大家都會去即係有個 connection 喺度啦。街市都係噶，即係我舊時候我即係唔知有冇聽啦因為我有位老友佢屋企家族嘅做菜檔嘅，佢哋自己有時候我哋落去買餸好犀利噶，打個輪揼個輪打佢聲，喂，有咩菜我要買咩係嘛幫手 hold 住靚唔靚，跟住落到去咁買啦。我想買咩識唔識嗰檔佢得帶你過去咁即係佢哋街市好熟噶嘛。喂，你賣生果賣菜賣魚賣肉嗰啲得，喂，即係整啲靚啲嚟咁樣係嘛？自己人咁樣啲肉檔得冇問題係嘛？friend 底即刻計你平啲，自己有你喺呢度買嗰度買賣生果又係，即係你嗰個好 close 嘅大家。咁你依家個環境唔同晒啦，即係你舊時候就話超市嘅出現其實都已經影響到啦大家啦，因為方便。咁但係其實好多人都係我哋習慣好少喺超市買肉類嘅，即係講緊鮮肉菜都係啦。呢一個係冇辦法嘅，即係我哋係想買新鮮嘢噶嘛大家都明。好啦，咁再加上依家再轉就網購嘅年代即係見到王維基即係被呢一個係咪咩京東係嘛劉強東真係劍指咁樣啦就下戰書挑戰咁王維基 HKTV Mall 佢都搞呢啲所謂嘅超市，即係所謂嘅買餸嘢啦咁其實佢嗰種模式就係聯絡翻所謂嘅線下商戶，即係實體檔。走去幫即係佢哋你我幫你喺網上吸客，咁就去經佢幫你買係嘛？即係人哋可以做到足不出戶，但係亦都可以保留咗呢個實體鋪嘅味道啦。咁呢一個都係有人幫襯，因為我身邊有人幫襯。
佢話而家幾好啊，真係唔使落街市啊，撳粒掣咁樣，夜晚唔知幾多點咁樣，唔知幾時而家撳粒掣即日就送嚟啦。佢話幾好啊，好方便。咁啊，但係講翻啦，喺呢個荃灣啦，咁有啲海鮮檔主咧認為係環境因素啦、移民潮啦、疫情後生活習慣啦、北上消費等等啊。佢話呢啲消費模式啦改變咧，令到傳統街市咧感覺到舉步維艱。經營紙紮鋪嘅檔主就話生意好差，紙紮鋪啊更加冇辦法啦。潮流啊，潮流。不過嗱，人好得意喎，即係有啲嘢咧，古老當時興嘅，你好快又行翻轉頭啊！嗰啲 fashion 啊，即係舊時候我哋成日都講啦，喂，我哋讀書嘅時代興喇叭褲啊嘛，喂，再對上一次講緊喇叭褲嘅時候，你諗下幾耐之前嘅事？係嘛？咁依家又唔興翻啦，又興翻窄腳褲啊、束腳啊、貼身啊，係嘛？瑜伽褲啊嘛。好啦，你唔知幾多，佢可能過多5年10年後又興翻嗰度闊袍大袖噶啦，又興翻，係咪啊？即係呢啲係個潮流會轉嘅。咁嗱，但係依家你問我的確，仲有幾多人？內地又多咗後生仔拜神拜佛嘅，因為講到話。生活唔如意啊，學業唔順啊，出嚟希望可以揾到嘢做啊，咁啊，即係佢哋都對於呢啲所謂嘅鬼神之說都係有一種即係哇好好奇好相信，但係你話傳統拜神嗰啲嘢咧，的確少咗嘅，所以你燒名鋪呢啲咧，即係紙紮鋪呢啲係依家唔興啊，後生仔，即係你叫佢拜神清明重陽嚟緊係嘛？有幾多人仲會走去拜山啊？即係你話，除非你阿爸阿媽的你夾你過去拖你過去嘅啫，或者上比較大年紀嗰啲嘅啫。你而家可能10零歲、20零歲嗰啲，分分鐘踢佢都未必喐添啊！咁啊，佢哋就話好差啦生意咁樣。咁呢啲檔主咧，佢話希望政府可以體諒小商戶啊，寬免租金救市。其實寬免租金，我覺得即係呢個當然係一個方法啦。咁但係其實所面對嘅困難咧，唔單止係即係純粹寬免租金可以幫到你。頭先我一開始講啦，我話喂，其實面對緊嘅困難係好多啊。你好似我頭先都話啦，哇，我好耐冇一段時間冇上去深圳，冇去蓮塘口岸。我早嗰其實我呢排我過咗去2次。咁有一次又去咗大梅沙啦，有一日就去咗大梅沙。夜晚我好夜我先過去蓮塘嗰邊食嘢啊嘛，咁我都話好靜啊嗰時候。咁再之前都隔咗唔係好似一個禮拜到啦，咁我就都係深圳咁特登晏晝走去蓮塘深照嗰邊啦，即係啲港人中意去買餸嗰啲地方啦，平日嚟嘅。咁啊走過去睇下啦。咁啊我即係我兩公婆咁樣走過去睇，我哋都呆一呆。哇！我話咦，哇乜咁啊？而家變到咁樣喎，咁我哋都好好奇啊。嗱，究竟發生咩事咧？點解會即係我覺得跟住我都話啦，你難搞，你唔怪得啲人越嚟越中意幫襯啊。嗱。以我哋所知啦，即係你其中一個誘因，啲人中意北上啊，尤其是啲退休人士啊或者銀髮族就係有2蚊車啦。嗱，呢一個誘因啦，嗱呢一個已經係改變唔到嘅定律嚟噶啦。OK，好啦，另一個問題就係話，我唔知道大家有冇去過即係頭先我講好似呢一個叫做深照街市嗰邊啦，即係我唔係幫佢宣傳啊，我唔係幫佢宣傳，但係其實喺蓮塘站出。因為佢喺湖仙路同埋呢個蓮塘中間嘅，蓮塘站中間嘅。咁其實你蓮塘站出咧都要行。咁你諗下啦，你喺蓮塘口岸出咗之後，跟住再轉地鐵，再去搭一個站去到蓮塘站，跟住再上地面，再行過去呢啲街市咧，其實咧對於一眾嘅退休咪中意日日上去買餸嘅人士嚟講咧，都係幾鬼唔方便嘅。所以雖然佢哋時間多。所以點解一堆人會中意喺蓮塘口岸買餸咧？明知佢個貴，買燒味咧。好啦，咁有人就話：，咁你咁辛苦，你仲特登走上去買，咁你點解唔留下幫襯咧？嗱，
所以人哋有見及此咧，依家咧就俾我發現到咧，可能一早人哋有噶啦，頂你個肺！佢直情喺嗰啲頭先我講嗰啲咩心照街市啊門口啊，整咗個站出嚟啊，穿梭巴直達蓮塘口岸啊，離境大堂啊，入境大堂有車去嗰個心照街市啊，真係啊！我買完餸啊，嗰日我就買完嘢咁啊，跟住咦啲人啊，我見到啲阿婆阿公阿叔全部成車香港人噶。咁因為我其實我就唔係我兜咗好大個圈，我行咗第二度嘅，我唔知行鬼咗邊度買嘢嘅，跟住不如行過去心照睇下，跟住行到過去，咦點解有啲車喺度行嚟行去？咁佢貼住鬼乸咁大隻字喎，蓮塘口岸呢個心照街市咁樣喎，跟住我話咦點解有濕土嘅？即係我同我老婆，我濕土喎，我話係咯，咁我一轉頭八下先啦，咁啊買完嘢，跟住走去八下。跟住嗰度有即係咁嗰啲司機就話，唉，係咪搭車啊？跟住我話係咪翻去蓮塘口岸？我話係啊。我話幾多錢啊？5蚊一位。哇！我5蚊一位。咁因為其實以我所知，蓮塘口岸翻去蓮塘站蓮塘站去蓮塘口岸，我哋搭好似唔知4蚊嘅，即係大人搭啦吓。咁佢哋搭即係老人家搭就唔使錢啦。咁我唔知佢哋搭使唔使錢啦吓。咁喂。就嗱有免費車，即係人話我當5蚊個個都要收嘅話，咁點解唔走去搭地鐵咧？喂，你知搭地鐵拉住個買餸車，又上又落又過安檢，麻煩啊嘛！喂，成車爆車，我上車差唔多開車添啦，跟住兜到蓮塘口岸上邊嗰個離境大廳嗰個啲旅遊巴站，直情我一落地行過去就已經出離境，即係就離境啦。就搞掂啦，就已經過關啦。咁樣喎，哇！我話方便得很啊，5蚊啊！喂，大佬，我搭地鐵啊，我都仲要經過個商場啊，係啊，要經過嗰個商場，跟住先再搭電梯捐上去啊，行幾遠啊？哇！佢而家人哋 set 埋啲車喺你，即係港人最熱門買餸嘅地方啊，等你啊，招呼你啊。喂，如果係咁嘅一步到位咧？即係5蚊雞對啲老人家嚟講，其實就唔係啲咩太大嘅錢嚟嘅。即係我唔知佢使唔使收錢咧，因為我係 last man 嘅，我上車嗰時係 last man 嚟嘅。係啊，我上車嗰時候佢收埋我錢，跟住就開車啦。咁我唔知其餘嗰啲人有冇俾錢啊吓，所以我答你唔到。咁所以你話喂喺呢個咁嘅環境咧，其實某程度上面真係對於成個街市啊，或者呢啲咁嘅情景，香港啲街市、北區啲街市咧，一定係大受打擊嘅。喂，我上到咁方便，人哋招呼周到，服務殷勤，又知道你香港人過嚟買餸，佢一定係全套服務俾晒你，做你生意。因為其實本身內地嗰個消費力都係弱噶啦。你每日有咁多人上嚟買吓，係啊，我嗰日我都講啦，有人買燒肉嘅20蚊啫嘛，我當燒肉，跟住有啲香港夫婦企喺度，哇，嗰個即係我又好衰格嘅做一樣嘢，嗰個靚女又話：哎呀買埋雞啦咁樣啊，即係叫嗰對香港人夫婦。跟住我好細聲，因為我喺買緊燒肉啊嘛，我好細聲我就講：唔好喺呢度買雞啊，呢度買雞唔好，隔離嗰檔。跟住佢望一望我，跟住我拎住嗰啲咩蒸雞啊，啲咩水蒸雞乜鬼啊，我話嗱呢度隔離認住，我喺隔離嘅啫咁樣，好細聲咁樣同佢講。跟住嗰兩公婆，好，嗱燒肉就可以喺度買，我話燒肉佢抵，唉，真係咁噶啦，所以你話而家環境都冇辦法啊，咁啊，即係而家大家都信啦，咁當然有人就話，其實都唔關北上市嘅吓，荃灣街市都唔係好差係嘛，咁有人就覺得嗰個死因就唔係北上消費，因為個個都走晒楊屋道街市，咁我都覺得係啊！楊屋道街市出咗名啊嘛，依家咁個個都供晒過去，同埋最主要就係啲年齡層啊，你年紀大嗰啲，即係難聽啲講句，走得就走，移民啊移民，有啲可能真係翻咗上去即係叫做退休，咁你即係此消彼長咧，嗰個需求減低嘅，你後生嘅兩公婆有幾可會落街買餸煮飯啊？好多都無飯夫婦啦，
係咪啊？即係你好多都寧願走去買兩餸飯啊，平時買個 KFC 食完就算數啊，跟住一個禮拜煮一兩次飯，或者甚至乎放假就北上食嘢算數。所以街市嘅需求唔係話冇，係冇舊時咁大咯。所以你話咁大型嘅街市呢，你到最後可能都要重新再轉型，去迎合新一代嘅人嘅需要啦。好嘛，咁今集講到呢一度先啦，下一節再講其他嘢，拜拜。